Hello，大家好。之前呢就用咗半份嘅鷹嘴豆呢煮咗個前菜，而家呢就用埋另外嗰半份呢去整一個主菜鷹嘴豆芝士雞肉卷。首先呢就壓碎少少啲鷹嘴豆，保留呢個口感。調味料方面呢就加1茶匙嘅粟粉，撈勻佢。預先打好一隻雞蛋，分2次加入鷹嘴豆嗰度，跟住慢慢撈勻。再加海鹽、黑胡椒，我特別再加多少少芝士碎去做一個調味。最後加埋牛油果油攪勻。如果你係芝士迷呢，可以預先鋪2塊芝士片；如果唔係呢，就直接將鷹嘴豆鋪平。焗之前呢，梗係要加芝士碎啦，我就揀咗 cheddar 同埋 parmesan cheese。芝士卷焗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處理下我哋嘅雞胸肉啦。要雞胸肉保持嫩滑呢，我哋有3個法寶，就係加1湯匙嘅水、1茶匙嘅粟粉同埋1茶匙嘅牛油果油，再加黑胡椒同埋鹽去做一個調味，跟住就可以煎熟雞肉碎啦。我加多少少呢植物提煉做嘅豉油。睇返我哋嘅鷹嘴豆芝士卷，同一時間焗好啦。撈我哋嘅醬料，我會用 cream cheese、羅勒葉同埋新鮮嘅檸檬汁。開始包我哋嘅雞肉卷啦。搽返呢頭先我哋整好咗嘅 cream cheese 醬，加返我哋煮熟咗嘅雞肉碎，我再滲多少少芝麻，加片生菜就可以捲埋㗎啦。食之前再加少少新鮮檸檬汁。喺下一個 video 我就會教埋大家用鷹嘴豆水去做個甜品。